大家好，我咧而家 part 2啦，咁我仲未唔會開呢個星 part 3先會，我咧上次 part 1未介紹少少嘢啊，所以就介紹埋先。原來有一支雪卡娃筆都係咧彈嗰啲彈波子嘅，都係咧抽神秘喎，好似大 Bobo 咁。我抽咗嗰個 Secret Mystery 啊！你哋睇啊，好好啊！哇哈！我抽到嗰個啊！好啦，Part 1已經介紹完啦，所以到 Part 2介紹啦。咁我哋一齊開呢個啦。因為 Part 1咧嗰個題目叫做中國的嘢 Part 1 OK， 跟住而家 Part 2就叫做中國的嘢 Part 2咯，咁樣咯。哇！抽到呢支啊，得意喎！綠色但唔係好中意綠色，但唔緊要啊，得意喎！我擺喺呢個地方咁嘅呢啲。好，咁仲有第二個。咁我整部都有鎖，好得意嘅，一齊開佢先。原來有個squishy 啊！呢個 squishy 啊，好似呢個啊。但係呢度有埋個 lock 嘅喎，好神奇啊！有兩個嘅。好啦，唔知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咗一個 lock 先，係咁樣插。現在咁啦。其實開到喎。如果大家想坐直升機咧，只有巴西呢邊。咁今日我哋就派皇家呢升機。好得意喎，貓仔喎！有呢啲咁嘅紙冇見過啊！我都貓仔又係 squishy。我最中意 squishy， 我自己都整過啦。同埋咧，除咗呢啲嘢，咁我話俾你聽，今日咧 comment 嗰個咧有 comment 嗰個嘢去 like 個 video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你想我整咩 squishy， 我就會整咯。因為好耐未整過啦，應該咁難係啊，咁難扣呢個嘅。咁我而家扣咗先，踢一聲得，呢鎖匙擺得很好啦。如果我話會成日唔見嘅，等陣我有擺邊好啊？不如我哋又走去咧，太難塞啦啲啊！咁我擺一個地方好安全嘅。咁呢個巴西最靚嗰邊就係喺翻個瀑布底嗰度望翻，呢個係靚啊！不過係接唔到位入去。下面有啲粉仔啊，啲人喺度揼粉仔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只要你有一堆人咧，幾靚都冇用，我驚唔上型。我哋睇下濕身咖喱好過啦。我有換邊嘅裝好咗。好，咁樣我哋就完啦，拜拜。